Give it to me like.一聽你講多光噶啦，收啊收啊收啊！收咗啦，收咗啦。OK，繼續。多謝你，多謝你。搞住睇出聲啊，上住啊，得。控到，暫時。都唔錯。得唔得啊？得，係得啦。着咗，對甩咗你。哎呀，唔緊要。可以睇到，哇，勁啊！係啊，撲街啦，唔得。勾到背脊咋？哎呀，唔緊要。激走！袋水啦佢。唔好啊！呢次點啊？加油啊！加油啊！我見你話打到魚我先落咋。哎，多謝你啊，師兄。哇！係咪100蚊張啊？係，我又影咗2張先幫你。影靚仔啲啊！峰哥靠你啦，今次。覺得你係咪？
我唔係好想攞黃牆翻屋企，但係你都俾我上一條線啦。驚唔驚啊？驚啊！係咁跳啊！唔係啊，驚唔驚我踩對得你啊？我驚啊！我以為呢啲係江湖傳聞嚟㗎啫嘛，原來真㗎。嗱，有片為證啊！舉多你一次。啊冇啊！我都係餵貓啊啲魚。啲魚唔食，咪啲貓唔食魚㗎，食魷魚㗎咋。喂，魷魚都食啊！我啲貓都中意食魷魚啊！我啲貓中意食魷魚㗎咋。但係唔好食太多喎。佢最中意食屎肚啊啲貓。好，到未？到啦，到啦。等，我驚踩。得，唔緊要。哎呀，多謝你啊，聰哥！聰哥教導有方啊！我唔係好想攞黃牆翻屋企，但係你都俾我上一條線啦。驚唔驚啊？驚啊！都係咁跳啊！唔係啊，驚唔驚我踩對得你啊？我幾驚啊！我以為呢啲係江湖傳聞嚟㗎啫嘛，原來係真㗎。嗱，有片為證啊！舉多你一次。啊冇啊！我都係餵貓啊啲魚。喂，魷魚都食啊！我啲貓都中意食魷魚啊！我啲貓中意食魷魚㗎咋。但係唔好食太多喎。佢最中意食屎肚嗰啲貓。好，到未？到啦，到啦。等。船底啊！哇，睇到。好，掂啦！哇，落水點啊！咁正，一級杯啊，仲係。哇，爽！有冇試過啊？我以為掛底添啊！我都想掛底下。我以為因為啱落到底啊嘛。收一收，我控唔到啊！好嘅，即刻上翻嚟先。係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唔會。即刻上翻嚟先。喂，啊，又係你啊！我已經收得好咩㗎。我係咁放，哦，兩家。做咩炒咗啊？喺啲咁忙碌嘅時候咧，突然間咁大浪啊！點啊？得我睇緊咩？你盡量舉佢出嚟。懟唔到啊！落到船底啊！哇，爽！去剛做乜嘢啊？去船頭啊，要收啊船頭。我冇啊，我棘咗原來。車啊，買船頭先。我呢啲暫時擺埋一邊先。有冇出翻嚟？出緊。點解棘咗啊？出緊啦。出緊。誒，佢嘅，行前啲嘅人。行前啲玩，慢慢。多數咧，我哋吸杯凍嗰啲都係大條嘅水嘅，多數都係。好驚啊！嗱，俾翻你。驚乜嘢？幾啊？8斤幾？
俾個船頭你啦。我俾個船頭佢。都仲有可以玩嘅話。哇！頭先一爆去咗好多絲啊！飛喺個船底度一路飛住啊！但係我唔敢懟佢，我驚。一吸杯就行。我以為掛底喎就係，啲啱啱落到底啊嘛。有啲力水主角啦，你喺度做緊咩啊？我做緊乜嘢？學緊夢啊而家。你今日嚟做咩㗎？睇人釣魚。即係嚟古井。喂，收起先啊！收起先，收起先。差唔多，下面到啦。你見到啊？勾螺有啊！都係塔螺有。大條啊，都大條啊！大條。哇！呢條又係大啊！俾壓力我啊！唔敢，放得未？好。哇！呢條最大。唔該晒師兄。哇！唞下先啦。好，收起啊！翻大。中啦！唔知海底定係魚啊？咩嘅？真係魚。可能海底都未定。魚嚟㗎。魚嚟㗎？魚啊！咁好大條。再落啊！魚嚟嘅。中水，細都好啊，冇所謂啊，一刀棒就得㗎啦。喂呀，嚟啊！喂，凍啊，係咪啊？屌！收啊！收！中水啦，都睇你船頭繼續，後面收啫。都好細條啊！唔緊要，嗰啲唔緊要。冇喐，唔要。冇計乜錯㗎？得，細條。細嘅。我個 Jack 鬆啫。即係鬆啊！收翻緊少少，唔使咁咩咯。船頭繼續啊！阿佢。得，出咗去冇所謂，繼續。有個條件啊！哇！你話打到嘢我先錄咋，我都唔開機啊！細嘅。
見啦，好快！嚟啊嚟啊，咁抽佢住，走走先。斷咗，我甩咗啊你，甩咗啊，咗。哎呀，早啲，哎呀，早啲成個逼佢過嚟先啦。到咗水面啊！係啊，係啊。點解嘅？哎呀，到啊，甩咗喺個頂度啊！哎呀，早知咧，冇等啊，就抽埋佢上嚟啊！係啊，直接攞埋佢上嚟啊！早知，唉，早咁啦，慢慢扣住佢先。又係打屎忽啊！係啊，下次唔好等啊嚇！你答咗，答到。有咩油咯？先收起先，係咪都答咗啊？未啊，未上到嚟。就嚟得，就嚟得。哎呀，我等先到咗先應該。呢啲射到啊佢今日射晒啦。哎呀，見到條魚真係，哎呀甩咗真係慘。而家到咗支啊，睇下先邊個放俾我啊？係咪長條長板型的？係啊，因為阿師傅啊認得佢塊板。唔好解住，放手，唔好解住。唔好解住。等一陣。支竿扯喺船頭。你唔好喐，你唔係啊，唔係你啊，佢喎。你加油啊，繼續。係咩？唉，頭先我中咗。多謝。好大啊！唔好等啊，真係唔好等。哇！多謝，好撚重啊！又破紀錄。中啊！你係啲水真係。